歡迎嚟到大灣區一條龍置業頻道啊！我係阿龍，今日介紹嘅係香港開發商啊，佳景康城啊，10年做一城，佳景康城。先參觀下佢哋嘅綠化先啦。我哋小區嘅園林都係由香港設計大師湯密士親手打造嘅作品啊，每個季度啊都會開花㗎，園林非常之number one啊，豪資2000萬啊！咁呢度係3期嘅園林，我哋賣緊嘅係4期啊，4期加推15棟，戶型非常之靚仔啊，3房89平方，而且105平方做到南北通啊嗱。咁我哋參觀下園林啦。我記得網上有一句好流行嘅話，一個男人單身都係因為男人冇錢，女人單身都係因為男人冇錢啊！依家嘅離婚率咁高，都係因為男人冇錢；依家嘅生育率咁低，都係因為男人冇錢。所以歸根結底都係因為男人冇錢。但係男人有咗錢都唔得嘅喎，因為早段時間網上有一個好火嘅和尚啊嗱，佢有58個女朋友，有70個遊艇仔嗱，硬生生拉高咗個寺廟嘅出生率啦。所以呢，女人有錢就會自家，男人有錢會自多幾頭家，你認同嗎？所以呢，一定要讓女人更有錢，因為女人有咗錢會幫你自家。今日介紹嘅呢個佳景康城呢，嗱，3房總價140萬，係2個衞生間㗎。咁首期幾多啊？20萬，月供5000蚊，你就可以攞低一套精裝修3房，而且係坦洲交樓標準最高一個小區啊！佳景康城啊，好多人都聽過㗎，所以咁靚咁筍，我哋一齊去睇睇我哋嘅房啊！嗱，上樓係我哋嘅實體樓啊！嗱，呢個係實體樓嚟㗎，咁介紹下89平方啊，3個浴房2廳2個衞生間啊，係實用率去到100%。入門先啦，嗱，呢道門咧就都係用 Made in China 製造嘅啦。咁當然啦，呢個係51嘅指紋鎖嚟㗎，進口嘢啊。咁當然一入嚟咧有一個嗰啲斯內德啊，呢個斯內德嘅德國嘅我哋按鈕啦，同埋所有家電啦，都係智能家居嚟㗎。呢個控制到可以睇到成個園林嘅綠化嘅。咁當然啦，入嚟呢個廚房咧嗱，重點介紹下，因為入得廚房就要出得廳堂嘛。女人最主要嗰樣嘢就係廚房啦。呢啲係鋼琴漆嗱，呢啲漆咧咁樣咧油污咧一擦佢，濕啲水擦佢就正啊！呢個高檔嘢啊。咁當然啦嗱，無接觸嘅主燈啊，仲有一個飛利浦啊，飛利浦嘅淨水器都係交樓標準嚟㗎。咁當然啦，呢啲洗碗機嗰啲都係有埋㗎。咁當然用嘅係方太嘅3件套啊，係用方太3件套嘅咁。咁仲有一樣嘢就係冷霸啦，冷霸咁喺度炒菜咧，咁啊有埋冷氣㗎啦。當然啦，冰箱位置夠呢個雙開門其實都 OK 嘅。咁買樓阿龍係送冰箱啊。咁當然啦嗱，呢度個陽台嗱，講下個生活陽台先。呢度嘅熱水器都標配埋嘅熱水器。咁呢個灶台咧都係交樓標準嚟㗎。呢啲合金係日本 YKK 合金嚟㗎，嗰啲鋁合金都係高檔嘅嘢啦。呢個開發商用料十分之 number one 嘅。咁再入到嚟咧嗱，你有冇感覺到啊？嗱，呢個瓷磚，呢個瓷磚咧都係用意大利嘅杜格拉斯啊嗱。咁呢個窗咧就打開咗咧就南北通㗎啦。咁當然啦嗱，全屋都係智能家電啊嗱，背景牆都係交樓標準。個部電視係冇㗎，部電視啊。咁呢個廳咧大概係3.8米左右啊，3.8米。咁再睇睇啦，呢啲都係日本嘅 YKK 合金啊，仲有標配全屋都係大金空調啊，空調都同你裝好埋嘅。咁你要嘅係乜嘢咧？買 sofa、買電視、買個餐台、買張床，衣櫃都幫你配埋衣櫃啊，你就可以拎包入住㗎啦。咁再睇咧，我哋陽台，呢個陽台都非常之闊啊，3.8米開間。咁嗱，對面呢就3期。咁呢度過去咧大概800米咧就係我哋嘅珠海嘅三寶超市啊！呢度落單咧三寶係送過嚟嘅。咁去優越城咧都係900米啊，行過去優越城啊。坦洲最出名係優越城啊。咁珠海最出名係乜嘢？華發商都啦，三寶啦，仲有中海環宇天下啦、環宇城啦咁樣。嗱，再睇睇啊，呢度仲有一樣嘢就係個窗簾。呢個窗簾都係全自動嘅，你感受下啦。我哋感受下個窗簾啊。呢個窗簾咧就係全自動嘅窗簾嚟嘅，你睇下見唔見啊？嗱，呢啲都係交樓標準。再介紹下我哋嘅洗手間，洗手間全部呢度就係德國㗎呢啲同埋呢個大肥佬都冇問題啊，伸隻腳都伸 OK 嘅。
啊呢度 OK 嘅，嗱見到嘅冚唪唥都係家樓標準。所以咧賣喺呢度咧，佳景康城咧真係好多人都係有個品質啊！呢間兒童房可能有啲細，咁呢間咧就呢間房間客房咧都 OK 嘅啊！呢個衣櫃位置，咁啊有飄窗贈送，全屋都有大金空調，就係咁樣啦。咁再睇睇我哋嘅呢個主人房嘅衞生間啦，主人房嘅衞生間咧就會嗱都係 OK 嘅啊，夠用嘅。咁嗱就算200斤嘅大肥佬都冇問題嘅。你睇下，咁再睇睇我哋主人房嗱，呢個1.8米嘅床同埋飄台啊，飄台都係打咗嘅啊。咁當然啦嗱，呢個衣櫃係贈送嘅衣櫃係開發商配嘅。咁嗱呢度有全自動嘅窗簾啦，哇！呢啲咪家樓標準啦，總價140萬，20萬首期，6000蚊5000蚊月供啊就可以攞低嘅。呢套89平方，3房2廳2個衞生間，而且係全屋嘅智能家電都係贈送，都係嗰句啊，買樓一定要揾啲高品質嘅。呢個係坦洲目前嚟講家樓標準最高一個住宅區嚟㗎。咁89平方睇完啦，咁我哋睇睇嗰個106平方㗎。歡迎回家啊！嗱，呢個就係我哋嘅入戶大堂啦。嗱，先介紹下入門之前咧，嗱呢邊咧就有個休息室，都係公用㗎。咁兩邊都有嘅喎。嗱，呢啲比如呢邊咧有埋啲台凳啊，可以坐喺度。平時喺屋企唔可以食煙嘅時候咧，喺呢度食煙最 OK 啦。嗱，哇！呢個入戶大堂非常之高端啊！嗱，見唔見啊？層高都差唔多6米啊。咁當然見到呢啲都係我哋現成嘅，係到時候交樓嘅時候係咁樣就咁樣噶啦。嗱，有冇少少香港 feel 啊？冇錯啦，呢個因為係香港開發商嚟嘅，咁係2台電梯4戶啊，咁啊2梯4戶，我哋上去睇睇我哋嘅房間啦。咁跟住落嚟咧就107平方3房啦。嗱，我哋上去實體樓啊。嗱，呢個用嘅係日立電梯，電梯有埋個空調㗎，哇！日立嘅電梯啊，當然啦，闊度搬大家私都完全冇問題嘅。所以咧，氹一個女人咧，我哋要氹佢開心咧，就一定要買套樓俾佢，因為人生應該要即係讓女人開心啊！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嗱，呢度126平方㗎，我哋介紹係107平方㗎。呢度入嚟咧3房，你呢個位置咧就送多個露台啦。咁當然啦，嗱呢個熱水器都係有嘅，熱水器擺機嘅合金啦，咁呢個生活露台係贈送嘅。咁呢個戶型咧嗱，西門子嘅3件套，歐派嘅廚具、無接觸嘅主燈啊，呢啲我呢度仲有個淨水器㗎，係飛利浦嘅。咁呢個雙開門嘅冰箱完全冇問題咁當然啦，入門呢個位置咧就51嘅指紋鎖呢個啲高端嘢嚟㗎。咁全屋都係智能嘅空調控制啦，配嘅大金空調啊。咁呢個位置咧嗱，呢個磚咧同剛才度嗰個樣板間咧又有啲，即係我哋交樓標準有啲唔一樣。呢度係用嘅1.2米嘅磚乘以70嘅，呢個意大利杜格拉斯嘅。咁呢度見到嘅嗱，比如背景牆啦，背景牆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咁朝南望個景一望珠海啊，呢邊係珠海景嚟嘅咁我就再睇睇房間啦。我哋嘅衞生間咧嗱，睇睇衞生間咧個闊度都好 OK 嘅完全冇問題。我仲有個暖把，因為咧我哋平時冬天沖涼咧就中意沖身嘅時候咧好冷咁暖把 OK 嘅啦。有冇少少酒店嘅感覺啊？呢啲都係家樓標準嚟嘅，包括馬桶啦呢啲都係進口嘢為保衛育。咁再睇睇我哋房間啦，呢個房間呢度呢間兒童房嚟㗎，夠細大兒童房啲距離感呢度整個衣櫃，咁全部都係空調啦呢間房咧呢邊咧我哋做排個電腦台喺度，咁呢個房間擺個1.8米床都冇問題。咁呢度都可以做衣櫃呢間客房，咁主人房嚟啦。咁主人房講解下先啦。主人房咧呢度係有個衣櫃嘅，加樓嘅時候有衣櫃嘅，加樓嘅時候有冇發覺好長個主人房因為呢個位置到呢度全贈送嘅呢個位置全屋都有我哋嘅大金空調啦。仲有一樣嘢嘅細節我同你講個細節咁開窗係咁樣啦，因為你佢有個換氣系統㗎啦，全開窗、半開窗
係嘛？仲有咧呢度咧就有個空氣換氣系統㗎，咁所以咧你間屋如果10日8日冇人住，有開個換氣系統，呢個空氣換氣系統咧就可以流通啦，成間屋啊啲空氣。咁呢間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嘅衞生間啦，衞生間見到嘅全部都係家樓標準啊，啱唔啱你嘅 feel 啊？包括呢啲磚啊都貼到上頂啊，仲有個暖把。住喺呢度乜嘢啊？真係豐田車嘅價格買到保時捷嘅質量，啱唔啱你啊？啊！再講多次啊，呢間係107平方3房，總價160萬，首期25萬，月供大概6000蚊，你就可以攞低佢啦。而且咁靚嘅精裝，咁好嘅家樓標準，你只需要乜嘢呢？買個餐台啦，買台電視啦，買個梳化咧就可以拎包入住嘅啦。咁其實想一個女人開心氹下佢，10歲用糖，20歲用花，30歲用銀行卡，40歲用花用銀行卡再用力，50歲唔緊要，一套樓就搞掂佢啦，氹佢開心。想唔想氹下你老婆開心啊？過嚟 call 我睇樓啊！我係阿龍，得閒飲茶。